Hello，大家好，我係 Fiona，歡迎翻到嚟我嘅 channel。咁咧，點解我會今日呢條片好似會 chill 啲咧？換咗個景咧。話說咧，琴日突然間有個 idea，想開一個新嘅 series。咁然後咧，今次係用 Zoom 去錄咧，係想一 take 過啦，連住啦，冇 script 啦，純分享啦。咁可能我就會覺得chill 啲咁樣喺度好似同大家傾偈多啲咁樣。咁呢個 series 係咩呢？就係叫做從電影中反思人生。咁點解突然間有呢個 idea 呢？其實話說呢，咁我一直都中意睇戲嘅。咁而咁多年呢，會發現嗱，我知道即係荷里活有好多背後嘅黑暗嘅嘢咁樣啦。咁其實佢哋一直都有將啲佢哋嘅議程咧 agenda 遍佈喺唔同嘅電影入面，有啲 message 啊，有啲預言啊，有啲係想攞大家嘅即係 consent 啊，嗰個准許啊。咁我就會喺度trace 好多嘢啦，跟住睇到哇，又有一個預言，跟住之後喺現實發生，跟住又覺得哇，又中啦咁樣。咁然後咧就我遇到我嘅學生啦，幾年前叫 Sabrina 啦，呢個就係我哋上次做咗一個免費嘅 talk 啦，關於係點樣排疫苗嘅毒啦。咁如果額外提，如果大家有興趣，可以買翻我哋嘅 recording， 好平嘅啫，158蚊。我哋做咗3個鐘去 share 我哋搜集咗好多排毒嘅資料啦，或者我幫人做排毒 healing 嘅時候嗰個流程啊嗰啲啦。咁 anyway 係啦，咁我同學生好多嘢都好似，譬如大家就都去過英國讀書啊。之前我哋去幾個月前去英國旅行，我哋都係一齊嘅。咁因為 turn out 發現我哋係 soul sister 咁樣啦。咁然後佢又係對於電影都係有個熱愛喺度。咁佢比我更加狂熱咧，就係佢一直都儲咗個電影 list 啦。咁都係 mark 咗可能有啲咩嘅電影會睇啊，入面有啲咩 message 啊，好多 implication 啊，隱藏咗嘅嘢啊。咁然後我哋就不斷會交換啊，去討論入面嗰啲 message 啦。小王子你乖啊，瞓低先。係啦，咁跟住咧有啲戲咧，原來可能之前我 miss out 咗冇睇，咁我就問佢啦。跟住近幾個月都煲翻好多啦，舊嘅片啦。然後跟住之後，即係大家個 list 又越嚟越多啦。跟住發現到無論係關於 AI 嘅嘢啊，好多實驗嘅嘢、科學嘅嘢，其實即係總之好多戲都有。呢個我會 keep 住去講嘅。咁跟住咧，近排咧，我就即係其中一個男神，我嘅電影圈男神，即係其實我唔係追星嘅，但係我好中意啲英國嘅男嘅明星啦。咁呢個又再之後再講，係啦。總之其中有Eddie Redmayne、Tom Hiddleston，跟住 Andrew Garfield。咁 Andrew Garfield 即係拍咗2集 Spider-Man 嗰個 The Amazing Spider-Man。咁跟住我就追翻啦。咁因為佢係一個好真實嘅人，同埋睇佢好多 podcast 啊，其實啲 interview 啊，佢係一個睇好多書啊，好對心理學有認識啊，有做 therapy 啊咁啊。咁好啦，咁跟住因為我睇翻佢啲嘢嘅時候咧，咁我就睇翻一套戲叫 Never Let Me Go， 咁係佢嘅份做嘅。咁唔係我第一次睇噶啦，就係應該當時我喺英國嘅時候，可能10年前睇嘅。咁係啦，咁我再睇翻，因為嗰陣時睇咧係好震撼。咁套戲都咁耐，所以唔怕劇透啦嚇。咁琴日我再睇嘅時候咧，個感覺唔一樣啦，因為好多嘢都唔記得，但係嗰個大綱我係記得嘅，係好特別嘅。咁跟住臨尾睇完係呆咗一陣子啦，反思啦。咁所以我其實係好中意喺電影反思好多嘢啦。因為我上升雙魚嘅關係，我又好容易對啲好感性嘅好多情感嘅嘢，我好易喊啦，喊到死啦。上次睇
喊咗嗰套戲就係即係入電影睇入戲院睇就係Wild Robot 啦。咁琴日就眼濕濕嘅睇到，咁然後咧就反思啦，關於人生嘅嘢啦、靈魂嘅嘢啦、人類嘅本質啦，係我最中意反思呢啲嘢啦，或者關於夢想嘅嘢啦。咁簡單講下呢套戲係咩先啦。咁係一個英籍日本嘅作家叫石黑一雄，好似叫，我要 search 翻或者擺啲圖喺度。咁佢係 based on 一本小説啦，就係叫做別讓我走啦 Never Let Me Go 啦。咁個故事本身佢 depict 個世界係好細嘅，即係唔係我哋活緊嗰個世界。咁嗰三個主角咁就係啦，其中一個就係 Andrew Garfield， 佢飾演 Tommy 啦，跟住仲有我中意嘅Keira Knightley 啦，仲有一個係叫 Carey Mulligan， 係啦，佢係做 The Great Gatsby。總之一嚟咧，成個 setting 係喺英國啦，英國口音啦，哇超正啦。咁然後佢哋三個咧就係一個可能都喺一個孤兒院度長大，或者一個 boarding school 度長大。咁佢哋一直被教導好多被告知好多謊言嘅，其實關於學校嘅謊言又好，人生嘅謊言又好。咁佢哋好多唔同嘅活動啦，要 keep up 住佢哋嘅身體要好好啦。會有好多醫護人員成日 check 住佢哋啦。跟住佢哋就被鼓勵係要畫好多畫啦，做好多藝術嘅創作咁樣啦。咁然後有一日咧，佢哋就被告知咧，其實佢哋因為全部都係小朋友嚟嘅，佢哋被告知呢班小朋友將來嘅人生可能比一般人類短啦。佢哋經歷嘅嘢唔可以好多啦。可能好早就要係啦離開啦 say goodbye 啦。咁點解咧？其實就係因為呢班小朋友本身就係複製人，被複製出嚟。大個係佢哋嘅 life purpose 只係負責捐贈器官嘅啫，而通常佢哋被召喚去捐贈器官大約2-3次咧，通常都會死㗎啦。咁所以佢哋可能佢會讀到嗰個 boarding school， 18歲就被安排去一啲村屋或者叫 cottages 去住啦，等待被召喚，跟住去捐贈器官啦。咁佢哋冇得 say no 嘅。咁然後可能大約佢哋捐2-3次，可能20幾歲，跟住就拜拜咁。咁跟住呢三個主角佢哋就好即係一齊長大啊，好 friend，即係中間有啲love 嘅嘢啊 ，friendship 嘅嘢咁樣啦。咁然後Carey 就係第一女主角啦。咁佢即係佢入面叫 Kathy 啦。咁佢最後因為佢可以申請咗一個叫做照顧者啦 carer， 咁佢就可以延遲去donate嗰個器官啦。咁而佢啲 friend 即係另外一個Andrew Garfield 飾演嘅 Tommy 啦，同埋 Keira Knightley 飾演嘅 Ruth 啦，咁佢哋本身係一個情侶咁樣。咁跟住就早咗被召喚去捐贈器官啦。咁其實本身第一女主角即係 Kathy 係中意阿 Tommy 先，但係俾阿 Ruth 搶走咗，咁所以最後阿 Ruth 就被召喚咗去捐器官，跟住就死嘅時候佢就發現係自己嘅 jealous 拆散咗佢同 Tommy， 咁所以最後就想補償啦。咁佢哋間學校嗰陣時有個傳言咧，就係話如果當一 pair 情侶可以去 prove 佢哋嘅愛咧係真實嘅話咧，佢哋可能就可以延遲去捐贈器官。咁總之最後就造就咗Kathy 同 Tommy 佢哋真係相愛翻啦，一齊咗啦。咁諗住去可能以前個校長嗰度 prove 去證實，佢會帶好多佢哋做嘅 art piece 去啦，因為想睇下佢哋有冇靈魂。咁跟住佢哋去見
當年嘅校長，因為佢間學校執咗笠啦，跟住見到嗰個校長，咁跟住阿 Tommy 就畫咗好多畫啦，去 show 俾校長睇啦。咁但係最後佢哋就澄清，其實呢一個傳言係假嘅，冇所謂延遲捐贈呢樣嘢啦，冇所謂可以從佢哋嘅 art piece 去睇佢哋係咪真係有靈魂，跟住去或者 true love， 跟住可以申請延遲，等佢哋 enjoy 相處之後先去捐贈器官，即係佢話呢個傳言係假嘅。咁佢哋好崩潰啦。咁然後校長嗰陣時即係講，因為佢哋細個做嘅 artwork 就會被拎去個 gallery 去揀啊，去展覽啊咁。其實 gallery 嘅目的就係想睇下呢班小朋友係咪真係有靈魂。咁然後最後校長話幫唔到佢哋啊，做唔到啲乜嘢啊。因為最初點解有呢班小朋友嘅出現呢？被複製，然後純粹只係要捐贈器官，係因為人類繼續病啊，而創造咗呢班小朋友出嚟就可以減少人類可能生 cancer 啊，或者總之延長壽命啦。咁跟住校長就最後講就係如果可以俾你哋捐，即係遲捐器官，或者去確定你哋有冇蘇嘅話，咁咪即係對於人類係不利，或者幫唔到人類，然後人類嘅壽命可能又會短返啊，或者係啲病又出現啊咁。咁總之最後個結局就係Tommy 好似 survive 唔到第3次嘅捐贈啦，跟住到最後Kathy 就終於都被 call 第一次佢捐器官啦，咁所以佢就去反思喺度，即係最後個 scene 係望住個草原，跟住覺得其實佢哋都有 life 啊，有冇人明佢哋 go through 嘅 life 係點咧？或者佢去 question 究竟佢哋嘅 life 同普通人類嘅 life 有咩唔同咧？咁跟住睇完之後係啦，咁就完啦套戲。咁好震撼，就係即反思第一啦。究竟佢哋個 life 係叫乜嘢啦？複製人其實有冇靈魂咧？咁然後我再睇翻作者佢最新嘅 interview，因為呢套戲咁耐，佢本書都可能差唔多出咗20年。佢去 review，可能佢話收到好多人嘅問佢嘅嘢就係點解嗰啲主角唔走嘅？佢哋唔識逃走，其實好多隱喻喺入面嘅，大家可以再諗下。係啦，佢覺得點解佢哋唔逃離啦？就咁去硬食啦，去接受佢哋嘅命運係咁啦。咁然後佢嘅重點，佢想喺個書嗰度分享就係即係love 啊、情感啊、friendship 啊，係佢想去展示出嚟嘅嘢啦。同埋真係可能如果走咗嘅話，可能就唔係佢想帶出個原意。咁 anyway 呢樣嘢或者呢個故事係咪 ethical 都好，帶出咗好多嘢咧，就係即係同我哋人類真實嘅世界好有關。譬如就係嗰堆複製人，佢由細到大都係被安排可能喺嗰個學校啦，跟住去嗰啲 cottage 生活啦。佢哋冇真正嘅人類嘅體驗啦，佢哋最初第一次出醒咧，去餐廳叫食物，佢哋係完全唔識啦，即係佢哋冇人類嗰種技能啦，好脫節嘅。咁佢哋就係被安排喺一個框入面，跟住就被告知你出世就係得咁多嘅啫，你出世就只能係做人類嘅即係器官嘅捐贈者咁樣。咁呢樣嘢 apply 翻落我哋人類都似，就係如果我哋小朋友由細到大冇見過唔同嘅世界，冇被告知其他嘅生活方式，人類有其他嘅可能性，即係譬如好似當香港就係我哋由細到大都被告知，總之要揾錢啊，總之入大學啦，跟住就打工啦、結婚啦、生仔啦、點啦咁樣。咁如果我哋冇出過去旅遊啊，睇譬如其他人點樣去活啊，譬如尤其歐洲啊嗰邊嗰啲，我哋就永遠覺得我哋嘅世界觀係絕對正確啦，或者係唯一啦。然後當你可能出到去同其他國家嘅人、唔同文化嘅人去交流嘅時候，人哋可能會覺得
哇，點解你哋咁爐底式嘅？點解你哋得一個方法嘅？點解你哋唔去探索啊、探險啊？點樣嘅？點解一定要買樓嘅？點解一定咁？點解淨係揾錢嘅咁？所以如果我哋冇主動出去探索個世界，我哋就會淨係 base on 一套嘅價值觀啦、世界觀啦去生活啦。再加上如果我哋唔去反思、去覺察、去質疑嘅話，咁更加就會跟住個社會，即係 play by the rules 去行。你冇諗過，原來我可以跳出嚟嘅喎。我係一隻喺籠籠入面嘅雀仔，我冇諗過要飛嘅喎。原來係可以飛嘅咩？原來我有翼嘅咩？原來個天空咁大嘅咩？我被慣咗由細到大都係一個籠入面，我冇發現原來自己係有飛嘅能力。咁呢個正正就係人類其中一個即係集體嘅一個現象啦。同埋大家會好被動地接受個飛，即係人哋話俾你聽咁，你得咁多㗎，你個 life purpose 係咁多㗎啦，你冇諗過去問下，係咪有其他選擇？係咪有其他可能性？係咪唔淨止係咁？會唔會想試下行出去？即係其實可能佢哋逃走嘅話，都可以逃走，但係冇人嘗試逃走咯。大家係接受被安排咁樣去活。咁，我覺得我哋做人類嘅話，其實可能我哋，如果你發現，呢個被教導、被告知嘅 path 唔適合你，你覺得唔 OK，或者即係一定有啲嘢逼㗎，more meaningful，多啲，有啲唔同。咁你就可能會開始去踏出去體驗啦，即係譬如我自己以前都係啦，我不斷去出去，無論係讀書啦、做嘢啦、去旅行啦，即係其實都係想擴闊自己個視野。我唔相信人生得一個生活方式，一個模或者一條 path 去行，我要去揾唔同嘅 path，睇下人哋嘅 path，然後我最後綜合係咩係屬於我自己嘅 path。咁我覺得你肯去 question 係第一步，肯行出去係第二步。但係唔容易嘅，呢個要勇氣啦，呢個要推翻或者成為唔一樣啦，真係好似一個 rebel 咁啦，所謂反叛者啦。咁而另外就係我哋都 question 佢哋如果只係複製人，到底係咪真係有靈魂呢？佢哋會喊啦，但係佢哋可以愛啦，有情感啦，有 friendship 啦。即係我都明，而家暫時應該都唔會發生，因為如果真係有所謂嘅複製人，係好爭議性，關於好道德嘅嘢咁。咁但係喺個片入面就係好理所當然嘅，佢哋去摘取複製人嘅器官，由佢死，唔會再救佢，係好理所當然。但唔等於人類唔 treat 佢哋 as 有血有肉嘅人嘅，都人道嘅。但係最後佢哋都係要行同一個命運，就係喺醫院嗰度就咁死，跟住就係啦，冇人真係會救佢哋。所以我哋就諗到底係咯，靈魂係乜嘢啦，生命係乜嘢啦？一個識喊嘅人話可以，佢哋相愛嘅人係啦，係咪都係一個生命咧？即係我諗冇 absolute answer， 冇 right or wrong， 因為呢個都係 based on 一個即係故事嚟嘅啫，個作家作出嚟嘅一個故事去帶出一啲信息或者佢想傳遞嘅畫面。但係係啦，我自己就會好多嘢喺度諗啦，即係將呢啲嘢點樣 apply 喺我哋嘅生活入面啦。同埋佢有講就係，如果佢哋 as 複製人，因為個命即係個生命太短，佢哋會覺得隨時我就可能失去一啲嘢啦。原來我哋今次見面係最後一次啦，可能來不及去 say goodbye 啦。你唔知幾時係啦，大家原來從此唔會再見啦。咁又令我去反思，我哋 as 人類就係我哋都好 take it for granted，就係以為總有時間啦、
總有下次見面嘅機會啦。總有好多等下先啦，或者你有好多嘢想講出口，譬如你愛一個人express 你好重視佢，好 treasure 佢，我哋唔會講啦，收埋啦，可能覺得情感唔好表達啦，唔需要講啦咁樣。但係的確我自己人生我都真係試過，好耐之前more than 10年前，真係同一個人最後係你以為仲有機會，嗰次喺度大家 say goodbye 咁樣啦，但係真係冇下一次咯，真係大家已經係天人分隔咗咯。咁 details 我唔講啦，但我自己真係經歷過嘅時候咧，我就會覺得 OK， 哇，原來嗰次係無啦啦，係我哋最後一次真係 farewell， 喺呢一世嘅 farewell。我點樣可以再見佢？就係我死咗嘅時候，可能我先可以再見佢。原來嗰次就我哋人生最後嘅一次 encounter 啦，冇最後嘅説話可以講到，佢又冇最後嘅説話留俾我。咁所以呢個就好大嘅震撼嘅教育，好似人總係要最後，無論係後知後覺，或者係最後 look back 翻啲嘢發生晒，失去咗。原來真係冇機會啦，今世真係冇機會啦，我哋先去醒覺就係點解有嘅時候我哋唔珍惜啊？佢仲喺度嘅時候，我哋唔 express 個 love 啊？我哋咁易去放手啊？即係譬如假設你同一個人係真係真心相愛 true love 嘅，可能點解因為一啲好細微、好物質性、好限制性嘅觀點、角度、堅持、立場，跟住放棄一個你覺得喺呢一世好難得再揾到一個即係咁適合嘅人，或者咁你真係真心愛嘅人，即係遇到可以同你同頻共振啦，可以一啲好真實心對心嘅溝通嘅關係，其實真係超級少喺呢個世界，可能你人生唔會遇到好多。咁但係如果當你遇到嘅時候，你都冇去珍惜，冇去即係真係當呢個人係你一個好似中咗頭獎嗰種幸運，即係我覺得真係仲比中六合彩再難啲。你遇到一個你真係愛嘅、真誠嘅、真實嘅，大家可以好自在做翻自己嘅好舒服嘅關係，真係心對心溝通，你睇到對方靈魂嘅關係。點解我哋因為一啲好細微嘅嘢、無謂嘅 conflict， 跟住就去放棄，覺得大家行唔到落去呢？咁所以我覺得無論屋企啦，即係親密關係又好啦，朋友關係都好啦，呢啲先係最真實個 human connection 最真實。尤其上一條片我講 AI 嘅時候，AI 呢啲嘢永遠取代唔到人同人之間有溫度嘅 connection， 嗰啲嘢先係令你今世永遠留喺你嘅心入面。你同 AI 傾偈唔會令你好深刻或者 life changing， 即係佢 touch 到你嘅嘢係唔會。永遠可以 touch 到你嘅就係對方嘅靈魂、對方嘅溫度、對方俾你嘅愛，或者你自己嘅愛都係咧，可以 share 俾其他人 touch 到其他人。嗰個先係最重要、最珍貴嘅嘢，同埋唔會令你後悔嘅嘢。係咁，所以就中間自己好多反思啦，即係無論係更加活在當下啦，我哋唔好理所當然覺得自己一定有100歲命啦、80歲命啦，一定係可以點樣退休啊成。你唔知會唔會聽日 touch wood 你有病， touch wood 你有 accident， touch wood 唔知點樣，咩都有可能發生嘅時候，你可唔可以愛得及時？當你愛嘅時候，你要講出嚟，話俾人知，其實我愛你，我重視你，我中意同你一齊 etc， 而唔係當對方可能透明啊，真係又係理所當然啊，佢一定喺度嘅啊，我就唔尊重佢啦，使佢啦，批判佢啦 etc， 係啦，咁呢個我都拋翻俾大家自己去反思你嘅人生啦，到底你有幾重視可能你遇到嘅人啦，真實嘅人啦，咁
係啦，所以大家可以睇翻，如果你冇睇過，歡迎你睇翻嗰條即係呢個電影啦。係啦，好多嘢好多 insight 你可以拎走啦，同埋最中意就係一啲好真實嘅。佢雖然佢呢個故事唔係真實，但係佢想表達出嚟嘅嘢就係我覺得哲學性嘅嘢，我哋可以反思嘅嘢。係我最中意反思，所以我諗我嘅呢個新嘅系列，從電影中反思人生，可能我會繼續去分享，即係好真實直接嘅分享。係啦，喺電影我覺得有嘢可取嘅，雖然荷里活呢個圈係好黑暗啊，或者係佢有佢哋嘅真係 agenda 啦咁，但係我覺得總有一啲好真實嘅 actors 喺入面，佢哋嘅創意啊，佢哋嘅人生擺咗落去就係想講故事。其實全部來不去都係講人生嘅故事，人類嘅故事。當然我哋睇人生可以有好多層面啊，但係喺有一個位，我覺得有個層面都係好感性啦，好珍貴啦，好真實啦，唔同類型嘅情感啦，尤其係即係關於 love 嘅嘢啦、pain 啦、痛苦啦、grief 啦、哀傷嘅嘢啦，係啦，呢啲總係會 touch 到我，跟住就令我啪喺度喊咁樣，係咯，即係我媽都會問點解你又話睇戲，其實你唔會咁投入，點解你喊嘅咁樣？咁但係嗰下我真係被 touch 到咧，我就會一路睇喊喺嗰度喊，但係睇完之後我就會拉翻自己出嚟，就唔會成日諗，因為都知係假，但係只係係咯，即係有 touching 嘅嘢觸碰到我入面個心嘅嘢，咁我就會 express 個 emotions 咁樣啦。OK， 好，咁就差唔多啦。咁但係最後咧，係啦，即係講翻我個男神咧，Andrew Garfield 咧，佢係一個點解我再睇翻佢啲嘢咧？就係佢之前有個 podcast 去講佢阿媽前幾年啦生 cancer 啦過咗身啦，咁佢喺個 podcast 度有喊啦，同埋佢超級真實咯。佢有講佢點樣度過呢個 grief 啦，呢個哀傷啦，而佢去形容呢 grief 咩叫哀傷，就係我哋對一個人嘅愛冇 express 到嘅，你就會形成一個 grief。所以無論佢有行呢一個哀傷嘅，即係 release 呢個旅程，定係佢自己 hold 住呢個哀傷，佢覺得呢個哀傷令佢個心可以打開 crack his heart open。佢覺得先係即係人類要經歷嘅嘢，同埋好美麗嘅嘢。咁呢樣嘢都觸碰到我，因為我自己經歷過好多痛啦、哀傷啦，但係全部又係將我嘅心可以打開，讓我可以更加感受到人哋感受，或者明白我人生係咩一回事，情緒係咩一回事。佢哋帶我去邊度，佢可以帶到我越嚟越深入。如果我哋唔敢讓自己個心打開破碎，其實我哋對生命冇一種珍惜啊、敬畏啊、深度啊，係啦。咁所以佢分享嘅嘢完全觸碰到我啦，跟住覺得哇好蘇眉啊！佢唔係我嘅 soul family 其中一個。跟住佢睇嘅書，佢講到好多嘢，亦都係我講嘅嘢，就係 psyche 啦、心靈能量啦、consciousness 啦、意識啦。講好多，即係我諗佢有見過 therapist 嘅，所以佢講到咁多心理嘅狀態，佢對人性嗰種了解，跟住哇覺得如果我哋同佢做朋友咧，真係可以傾到好多嘢。佢睇嘅書有幾本都我睇嘅書 Alan Watts 英國嗰個哲學家。係啦 anyway， 即係呢個我自己 fantasy， 或者當我遇到，即係唔一定係明星先令我覺得我中意，或者係其實我遇到任何一個真實嘅人去講人生啦，有經歷過真係一啲傷痛啦，了解嗰啲好似我哋避免唔到嘅嘢，人生啲好大嘅難題啦，真係 pain 啦 grief 啦，好 overwhelming 嘅情緒啦，死亡啦、離開啦、失去啦，呢啲課題嘅話，有個人可以自己去 process 啊，無論係 get help 啊，或者幫自己啊睇書啊，點樣都好啊。跟住佢就會建構咗佢對生命好獨特嘅見解。呢一套係佢生命觀，係佢嘅智慧。
佢有佢嘅深度，跟住令我就會好想同呢個人去傾偈去交流，因為覺得哇，我哋好多嘢傾，可以碰撞到好多啟發出嚟啊，智慧出嚟啊，咁係啦。咁希望哇，如果有機會真係遇到佢就好好，喺度發夢咁樣係啦。但係總之，如果有一個人或者好嘅地方，都係我身邊可能有啲好 close 嘅 spiritual 嘅朋友，大家可以有好心靈上心對心嘅溝通啦、交流啦，講靈性成長啦、自我探索啦、點樣了解自己啦、人生係咩啦，呢啲永遠都係最 fulfilling 啊！大家 spend time 一齊坐埋一齊，即係你投資，即係時間都係一個投資啦，時間啦、能量啦，然後大家有啲咁 deep 嘅 conversation 嘅時候，哇！你就覺得一齊咧就係 uplift 大家，而唔係drain 你 energy 啊，好 toxic 啊，好冇營養啊，好負面啊，大家就 complain 啊，其實唔係咯，大家好多碰撞，然後大家拎得走，再去整合啦、沉澱啦，又成為自己嘅智慧啦，咁所以係咯，即係I love great conversations， 係啦，希望遇到更加多可以傾到一啲好 deep 嘅嘢嘅人啦，咁即係啦 anyway 咁係啦，呢個新 series 就係講電影啦，講人生啦，講經驗啦、反思啦、智慧啦，咁歡迎大家，如果有啲乜嘢嘅電影你睇完都覺得哇好 deep 嘅，好令你腦爆炸嘅，或者係會沉澱好耐，歡迎你又可以喺下面留言 share 俾我，咁我應該咧都 keep 住再分享唔同嘅類型我睇過嘅戲，有啲真係好係啦，都係人性化嘅嘢啊，情感嘅，有啲可能就所謂帶少少陰謀論嘅嘢啊，係啦，即係我 catch 到啲 message 嘅，然後點樣去提醒人類嘅嘢，咩都有嘅，然後就或者甚至可能叫埋我個好朋友 Sabrina 大家一齊傾添，因為佢就係 expert， 佢有個 list 咧，之前我喺個 Threads 度有 post 過，就話如果大家想要呢個電影 list， 你話俾我哋知，我叫 Sabrina 可以 send 俾你哋噶嘛，咁係啦，咁如果你中意呢條片，你可以 like 啦、comment 啦，跟住 subscribe 個 channel 啦，你可以留言你又中意咩戲啦，我又可以繼續講啦，我有機會其實咧大家整一個呢啲 movie club 咧，我之前同 Sabrina 都係講，不如我哋就係同大家討論啊，抌套戲出嚟啊，然後講下入面啲 message 啊。以前曾經我都真係 join 過㗎，有啲即係 new age group 咁樣，一出嚟大家傾套戲啊，嗰個 message 啊咁。希望有機會我搞到啦，或者我哋 online 聚會，或者唔知點樣，即係有啲 movie lovers，你又中意 read 一啲 deep 嘅 message 出嚟咁，係啦，歡迎大家聚埋一齊傾下同路人，然後其實都中間可以有 spiritual growth 咯。咁就係啦，今集分享到咁多先啦，然後大家可以 join 我嘅 Patreon 咧，就係好多嘅 secret 啦，繼續係啦。跟住帶大家一齊做 inner work 啦、healing 啦，我會有 healing group 啦、energy healing 啦，協助大家去可能 release 你嘅 blocks 啊，你身體、你氣場、你嘅 energy feel、你嘅脈輪嘅嘢啦，咁跟住有啲文章啦，有啲 mini teachings 啦，咁然後就 follow 晒我其他 social media 啦，咁係我今個片係冇plan 過，係啦，好 chill， 我想係 chill 啲，去傾偈，真實啲，咁就係啦，今集去到咁多啦，咁就多謝大家時間啦，係啦，再見，拜拜。